嚟㗎，咁勁嘅你哋咁樣嘅 energy，你知你嘅掌聲你想？皮龜皮啊！真係你哋好抵死，多謝你哋，希望你哋睇得開心。今場係我哋第11場嘅關於那隻龜回魂的故事 ，Thank you。我哋呢個戲嘅監製啊，祖黃會組，我哋不嬲都相信，如果冇觀眾，其實冇劇場嘅，仲要有一班咁可愛嘅添，俾多次熱烈嘅掌聲，你哋好嗎？今日要多謝呢一個團隊咧，冇佢我唔知點算啊！係我哋前台所有嘅同事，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？可能我哋會唔知佢哋嘅工作有幾繁重，其實佢哋唔係淨係賣 souvenir 咁簡單嘅，佢照顧住我哋所有嘅演員啦、點貨啦、數貨埋數，仲要永遠都有好嘅笑容，同埋每一次佢哋叫我爹哋嘅時候，我都會好 warm 啊，因為佢哋真係好 sweet 啊。所以一陣間你哋出去買嘢嘅時候咧，我哋講聲多謝啊，佢哋會好開心㗎。多謝我哋前台影嘅先輩。你可以俾啲信幫手啊，大家我哋都攰啦，我哋都流汗啦真係。點解咧？其實我哋仲有7場嘅演出。下個禮拜2、禮拜3日仲有少量嘅門票嘅，如果你哋覺得呢個戲咧值得推介俾你哋嘅朋友，又話點頭我見到好開心啊！或者你哋嘅屋企人，我哋選擇做一個關於家庭同埋一個寵物嘅戲，雖然好似係講死亡嘅，但我哋好想話俾大家知，如果你真係一陣間出去，就算你唔叫人嚟睇，你出去打個電話俾你爹哋媽咪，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咯。所以我哋好希望每一張飛都會有觀眾同我哋分享到呢個 message， 咁咪靠你哋啦，靠你哋喺唔同 social media 嘅平台啦，將呢個信息話俾更加多嘅朋友知道。另外有一樣嘢都想你哋幫手嘅，我哋嘅編劇 Melody， 佢咧今次就特別擺咗張柏芝嘅一首歌咧喺我哋嘅戲入邊度，所以我哋好想大家幫手全城集氣，我哋好希望喺尾場嗰度可以呼喚到柏芝入嚟睇我哋。嚟啦 ！OK， 嚟到表嫂同大家介紹呢個演出啦，究竟帶俾大家乜嘢新產品嘅時候啦喎！好聲啊！第一個產品係一對襪，其實呢對襪咧，我成個演出已經着住咗㗎啦。就係我腳上面嘅呢一對，知唔知係乜嘢襪？龜襪，冇錯。龜襪唔可以淨係一個顏色，究竟乜嘢顏色啊？仲有藍色。我冇啊，可以預訂嘅，出面有同事幫到你啊。係啊，呢個通街咧，男女老幼都啱用嘅，而家 size 咧仲非常之 fit 嘅喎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見到呢個有個少少嘅篇，個篇上面嗰個 message 咧就係 time to go home，就係希望咧提醒住我哋自己啦，或者提醒住咧你啲朋友望到呢個篇咧就係話，係時候要翻屋企啦。所以有啲咩嘢唔開心啊，唔緊要，翻到屋企自然會有你愛